即係啦，全球星啊，好唔好啊？多謝心姐，亦都祝你嚟緊嘅事業更上一層樓，好嘛？即係拍緊劇喎，係嘛？交誼永富係啊，拍緊一個輕裝喎，唉。喺無線喎，今次。係啊，大家支持心姐好唔好？繼續。睇啊，而家個樣係叫紅粉商人啊，嗰個係輕裝啊，冇錯2個鐘㗎，唉。好嘅，跟住輪到好同事啊，李麗瑤小姐。係啊，咁啊，其實咧喺呢度嘅話咧，我今日真係完全係俾面係 Edmond 所以嚟嘅。梗係啦。我一陣間同我幾檔咧。我知，梗係啦。係啦，咁啊，同今日咁開心啦，其實喺呢度嘅話咧，我希望繼續支持 Edmond 啦，係咪啊？好，多謝。喺上人網度聽你嘅節目啦。仲要聽你哋嘅節目啦。冇錯啦，仲要聽到公眾快活人有冇聽先？乖啦，希望咧你哋就繼續造福人群啦。絕對。係啦，一定咧唔可以俾佢停，因為我知道有好多嘅聽眾咧，其實係非常之中意 Edmond 所做嘅節目嘅，係咪啊？係。我自己好欣賞，亦都係喺呢個廣播界當中咧，喺網界當中嘅話咧，係一位好用心嘅 DJ 嚟嘅。希望咧每一位朋友繼續支持佢。多謝。無論佢做啲乜嘢，好唔好？做壞事啊！做壞事都繼續支持。好，唔係㗎。多謝晒。好啦，輪到司徒法正師傅。咁多講咗，其實我真係唔知講咩嘢，因為我捉鬼啊！點知嚟到呢度咧，嚟到見到全部都係呢隻，因為着得件法師衫上嚟，即刻就去換翻件衫。其實我都驚咗。咁咧，講真嚟到咧，我真係好開心啊！我唔知道今日咧嘅，因為我真係唔知外國嗰個節日係今日嚟嘅。我成日見住中國嗰啲。我衰14嗰啲啊嘛。咁啊，總之今日講嘅時候，我好開心啊！咁啊，見到咁多位朋友咧，睇見你個會咧。祝你更加成功，更加多謝師傅。跟住我要幫阿達出嚟講兩句先，呢個就係 K 寶有線怪談嘅監製，即係話大家見到喺怪談嚟嘅。我哋嗰個。係啦，俾掌聲達先，勞苦功多，大家見到嘅嘢咧，都係好辛苦其實。我就好希望阿 Edmond 咧可以喺幕前發展。你係咪俾機會我先？其實我哋真係好想同阿 Edmond 合作嘅，因為其實幕前咧都需要 Edmond。我哋。我都唔知喎。因為有機會賣俾豬仔嘅。去邊度我都敢去。我曾經都試過一次一齊。去台灣。係啦。希望喺幕前你繼續可以發展。除咗廣播界，真係，咁啊多謝，但係要俾機會我啦，多謝有線啊要。好，多謝先，唔該晒阿達，希望我哋多啲合作啊。好啦，咁啊 Gary 啦，喺加拿大方面都係主持靈異節目啦，咁啊專登翻咗嚟香港啊呢一下都。好，講兩句先。好開心啦，咁啊即係靈異節目咧就唔係好多嘅呢個世界上面，咁但係大家聲音都即係跨國全球可以互相傳揚啊。咁啊多謝你俾你叫我開電台見下面先啊 ，OK， 咁啊但係好開心嘅嘢就係見到大家原來今晚咧都用真心去同我哋見面嚇。你講得啱嘅，我係冇化妝，我落咗妝之後冇化妝。多謝大家俾我哋啲驚喜啦，咁希望即係好舞在線啦，咁你唔想見都會見啦。哇！堅啊！好，多謝晒咁多位先啦。好啦，咁我哋嘅蛋糕會分俾大家都會食下嘅一陣間，因為好靚。我哋要多謝贊助呢個蛋糕嘅係邊個先？出嚟！阿斌，個網名叫做爆衝啊！係佢啦，係佢贊助嘅呢個蛋糕，多謝晒佢。好，大家一陣間可以試一試啊！好啦，我都好衷心多謝大家咁多嘅支持啦。其實即係今日咁多位朋友嚟到撐場啦，我自己都好感動嘅。咁我無以為報㗎啦，都係以聲相許啦，希望嚇。仲有邊個？老闆，後邊嗰位老闆要多謝佢。好，俾掌聲佢先。好，多謝晒。G 級係咪啊？G 級。G 級。好，多謝晒，多謝晒。我亦都咧，好啦，呢個係邊個嚟㗎？呢個係死光槍。係啦，就係佢啦，呢個就死光槍啦。好啦，咁多謝咁多位朋友先嚇。好啦，咁我哋慢慢嘅節目咧就會進行㗎。但係由於我知道心姐咧就趕一趕俾時間，所以咧嗱，心姐係啦，我哋一齊切個蛋糕先，好唔好？嚟啊！你生日啊嘛，一齊嚟啊！嚟啊！一齊！
好嘛，全部一齊，係啦，我哋。